2026年3月23日，我呢就去咗香港維多利亞公園睇花展。咁喺花劍廊裏面呢，就有一個活動。咁我見到呢，就係有呢一個活動玩啦，我就參加咗啦。咁第一個活動玩嘅呢，就係趣味挑戰輪 Wheel of Fun Challenges。咁我哋睇下有啲咩玩嘅。喺我 YouTube 頻道裏面呢，我就係拍咗好多花嘅攤展覽啦。其中呢，我就喺行到一半時間呢，我就去咗廁所啦。咁就見到草坪嗰度有好多活動啦。咁跟住再行呢，就見到呢一個花劍廊走廊嘅廊。咁我入到去呢，就係影咗好多花嘅。咁如果你有興趣呢，就請睇下我影咗好多短視頻係關於呢啲花嘅。咁呢一個呢，就係玩呢一個急口令。咁佢呢就轉，咁開頭我同嗰工作人員呢就係講解呢，就話我想參與啊。咁係有英文嘅急口令同埋中文嘅急口令。咁中文嗰個呢就係6秒鐘啦，咁而英文嗰個係8秒鐘嘅。咁我呢就係轉咗呢去冬季嗰度嗰句急口令啦。咁OK 咗。咁我就係可以呢得到呢個趣味挑戰輪嗰度呢，我就可以有一個印仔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就繼續想玩喎。點解呢？因為嗰張卡都寫咗啦，完成以上4項可獲贈一份紀念品。咁我呢，繼續參與啦。咁就係有呢一個4季閱讀打卡。咁我就揀咗本係好多繪圖嘅書，咁本書呢叫 Garden，咁都好適合呢個主題嘅。咁因為呢就係會有好多動物同埋花朵呢就係結合而成嘅本書。咁我亦都將佢呢就用咗3分鐘將嗰啲英文啊，佢一啲pop up storybooks 嚟嘅。咁但係呢喺抖音嗰度呢，因為我太匆忙啦。咁佢呢就最後就係發布唔成功嘅。咁但係個過程我好享受啦。咁我交咗做咗，咁變咗喺4季閱讀打卡咧，我又有一個人仔啦。咁另外呢，就係有個呢，就係讀完呢本書之後呢，就可以寫呢一個讀後感啦。咁我係簡單咁介紹嗰本書啦，好有趣同埋好吸引啦，嗰啲 pictures 咁樣內容好精彩啦，啱我翻去好似童真咁樣。咁跟住咧就將嗰個卡咧就掛喺嗰棵樹嗰度 ，Tree of Reading Reflections。咁我已經攞咗3個印仔咯喎。咁第4個印仔係咩咧？就係電子閱讀體驗嘅，係 e-reading experiences。咁咧就係我可以揀一本書係電子版嘅啦。咁當時工作人員就話不如咧就係揀澳門嘅旅遊書籍。咁我揀咗啦。咁工作人員話俾我聽咧，唔需要咧就係用數據啦。喺香港唔需要成本書閱讀好啦，咁就先可以睇到。譬如去到澳門咧，就係議事亭前
廳啊，嗰啲地方啊，同埋各個咧係娛樂場所、酒店啊咁樣。咁去到咧就用嗰啲數據卡咧，可以即刻可以睇到嘅。咁嗰啲電子書籍咧就係非常之輕便啦，好吸引。咁啊，適合啲旅行人士咧，就係隨時可以查看啦，實用嘅資料咁樣係即時嘅。好啦，咁我有4個印仔咯喎，咁好開心啦，就得到禮物。咁禮物係乜嘢咧？就係呢一塊好實用嘅眼鏡布，多閱讀，讓視野更寬廣。香港公共圖書館 Hong Kong Public Libraries。咁我咧亦都喺我抖音頻道嗰度咧，就係講關於香港花卉展覽2026嗰啲資料嘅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我個抖音帳號啦。如果你有興趣咧，就可以睇一睇。咁我咧就擺咗呢一個啦。咁喺嗰個入口嗰度咧，其中一個咧就係建築署做個設計啦。咁我覺得佢特別嘅地方咧，就係話我睇到咧，就係話佢係話於特定時間內 follow 建築署社交平台，即可獲得精美紀念品一份。咁派發嘅時間咧就係第一段10點至12點，第二段14至16啊。咁數量有限，派完即止。咁因為我影嗰時候好匆忙啦，咁就唔喺呢個第一同埋第二段嘅時間，咁變咗咧就係冇呢個攞呢個禮物啦。咁跟住咧我就去到下晝咧我都好攰啦，咁我就離開嗰個場館啦，離開咗個香港花卉展。咁出到嚟咧，就見到呢一個場地圖，咁我亦都影咗啦。咁我就擺咗佢係抖音嘅。咁有興趣嘅都希望你係加入我個 YouTube 嘅 channel 同埋抖音嘅賬戶啊！再見。